哇！又一箱二箱亂買嘢，搞乜嘢？妹豬，我哋唔好理媽咪，咁好天我哋出去玩好唔好啊？好，過嚟啊！唔好啊！哇，好大花粉啊！唔好啊！你睇下，你成日話我立亂買嘢，呢個係 Life Season 嘅 Brief X 啊，你知唔知道有幾 hit 啊？佢專係貨咧鼻敏感㗎。咁呢個啊係有黃芩同埋生甘青天然配方，舒緩鼻敏感。而且仲有啲咩啊？你知道啦，英國1到3月去到8月咧就已經係花粉季。你見到啲蒲公英誇張到嚇死人，好似落雪咁啊！我叫咗你哋出去之前要食㗎啦，之前又唔聽。好似聽落真係唔錯。咁呢箱又點計呢？入邊有嘢係你份你就死得，搞掂過嚟。哇！就咁望落去，好似真係有我份喎。呢個直頭係我早餐嚟啦。嗱，等你介紹啦。話說咧，我終於收到我期待已久嘅 iHerbs sponsor 啦。今次咧佢就俾我自己私心推薦10樣嘢俾大家喎。除咗有啱啱嘅 Brief X 咧，仲有啲咩咧？南非醉茄，仲有味，仲有麵粉啊！一間話你知點解要喺 iHerbs 度買，而家即刻整，陣間有得食，好冇？整咩啊？麵包。包入邊麵包，講都明噶啦。跟住仲有呢個，你唔識噶啦，呢啲潮嘢康普茶有冇聽過啊？你唔識噶啦。跟住呢，嗱啲男人呢永遠都唔 care 啲細路仔噶啦。我哋屋企咧呢一支膏呢已經咧係回購再回購啦。有啲印象噶喎呢支嘢。梗係啦，你成日偷用阿 B 啲嘢。跟住仲有藜麥啦，藜麥大家都識啦 ，Superfood。最後呢，仲有少少保養品，仲有啊，你睇我幾有你心，特登買咖啡俾你噶。呢一個咧係 iHerbs review 好高嘅喎。究竟我個麵包會變成咩樣呢？究竟我杯啡好唔好飲呢？究竟其他 supplement 有咩幫助呢？今集啊，直頭係口碑大對決 crossover 呢個打斧頭，你又點會諗到今集啊姨嫂都會煮到啲嘢俾你睇下嘅？出發！哇！我想講呢啲，其實我哋女人真係好受罪㗎。啲男人成日話我哋亂買嘢，其實我哋買嚟買去都係買俾全國家嘅。咁呢，講下呢一個點解我要介紹俾大家先。首先呢，呢個 Bob's 嘅 Red Milk Gluten Free Bread Mix， 佢呢一個呢係非常出名嘅。呢個牌子呢，老字號大家都識㗎啦。咁大家呢都知啦，出邊嗰啲麵包呢好多防腐劑㗎嘛，各樣那樣，自己整呢又平又抵食，又冇防腐劑，而且你中意落啲乜都得。我今日中意食 nuts 又得，我聽日中意食提子又得，後日中意食芝士都得，所以非常方便咯。望落個樣呢，已經好似嗰啲高級英國嗰啲咧 cottage 嗰啲 cafe 嗰啲 feel。好期待你個麵包啊，仲要新鮮出爐啊！係啊，好耐冇試過。呢個呢，煮完之後呢，陣間呢，阿 B 翻到嚟呢就可以食啦。阿 B 而家就去咗公園，其實我係買俾阿 B，唔係買俾你嘅。哇！終於出場啦！我想講呢，佢超貼心咯，因為好多麵粉呢都係唔包酵母噶。佢呢個 bread mix 呢，其實已經準備埋酵母俾你噶啦，超方便啊！咁其實大家都係跟食譜啦，有麵包機都知噶啦。咁都係落下水啊，落下牛油啊，落下麵粉咁樣啦。咁啊都係糖鹽少少啦，隨心嘅啫 ，freestyle 嘅。哇！阿美加，阿美加姐姐啊！哇！新鮮出爐，仲係熱辣辣嘅，哇！辣手嘅直頭，仲有啲提子乾喺度問你死未？新鮮就係新鮮，冇得呃。妹煮包包好唔好食啊？係啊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寶寶啊，包包入邊有咩啊？提子乾啊，你中唔中意提子乾啊？係啊，喺度剪片啊！我呢知道你剪片剪得好辛苦噶啦，咁呢，你唔好以為我立亂買嘢，我呢其實都買咗2樣嘢俾你嘅。Swanson 喺美國好出名㗎，佢主打高質、價錢親民，而且佢有 GMP 藥廠認證，大部分嘅產品呢都係 Made in USA 嘅，咁就可以食得安心又放心啦。一個呢就係鎂嚟嘅，鎂有咩用呢？其實呢就降低心血管疾病啦，對於呢你成日呢好大壓力呢都有幫助嘅喎，對你嘅神經啦、心血管啦、血糖啦都有幫助。咁呢一個咧就最主要係幫你咧減壓啦，同埋咧成日坐喺度少做運動都有幫助啊嘛。至於呢個咧仲勁，知唔知咩嚟啊？睇你都知唔識讀噶啦。Supplement
咩？係啦，佢咧其實係南非醉茄嚟嘅，有名叫做咧非洲人參啊。聽到個名都知勁啦。係南非醉茄咧有個名叫瑞茄，就係最主要咧都係幫人減壓啦、瞓得好啲啦。南非人參，南非醉茄，非洲人參，南非醉茄，非洲人參，深得人心，唔係亂賣嘅。全部都係好嘢，私心推介。我聽完啦，都即刻想拍兩粒啊！係啊，其實咧我一路以嚟都好想講下咧，有啲乜嘢咧係我生完 BB 之前咧走過嘅冤枉路。呢一個咧就係我非常之私心推介嘅 BB 片膏 Mostela。咁大家要記住喎，因為佢呢個牌子咧有好多款嘅，要記住呢4個圖案。因為咧佢代表住啲乜咧？其實咧佢就係片膏啦、口水疹啦、水痘啦、奶癬啦都有用。佢係我試過咧奶癬咧最快 recover 最好用嘅嘢。咁佢片膏各樣都得啦。佢仲講埋咧，如果輕量嘅燒傷啊、蚊叮蟲咬啊、戒親啊，基本上咧乜嘢用途都用得。呢位男士咧都用成日偷嚟用添。咁咧我想講下咧，佢咧有91% 天然成分。我哋買俾 BB 嘢，梗係要天然越好啦。最緊要咧就係佢冇防腐劑、人造色素、香料，佢亦都吸收得好快。咁呢一個咧，我真係覺得有小朋友嘅咧必備。身為一個懶媽媽咧，都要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可以咧懶得嚟又健康。有陣時咧真係好攰喎，煮咁多餐，咁但係煮粥仔咧又覺得未夠營養喎。咁呢一個咧紅藜麥咧，大家都知啦。妹煮呢個咩嚟㗎？姨媽啊，佢係有非常高嘅蛋白質啦、纖維啦、礦物質啦，啱啱咧個supplement嘅味咧佢都有嘅喎，而且咧佢仲有花青素啦，咁對於小朋友咧發育期間咧都非常有用，大人咧都啱食，老人家都適合嘅喎。咁其實我淨係咧就咁樣一煲水擺落去，然之後水多都唔緊要嘅，洗咗佢之後咧20分鐘煮滾，咁啊熄火搞掂，咁非常方便，就咁乜嘢調味料都唔落，就咁俾個女食，佢都好中意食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減肥人士咧，聽聞咧擺佢落啲沙律度都 OK， 1歲至100歲都啱用。再講多句，你知唔知藜麥點解咁 hit 啊？點解？ Rihanna 嗰啲超級名模減肥都係食佢，再癲啲 NASA 話必備喎藜麥㗎。搞到我今晚食嗰餐飯想加啲落去喎，即刻。佢好中意同個女爭食㗎。我啲 iHerbs 產品呢？連 iHerb 都揾你做開箱，我個 channel 就嚟俾你逆權侵佔㗎啦！我再唔做翻啲嘢，我仲有訂企嘅。得啦，俾翻你啦。首先咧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個咧，大家一定唔陌生噶啦，康普茶。康普茶真係人都識。點解咁猛料呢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佢咧入邊咧有醋酸啦，醋酸咧係用嚟擊退壞菌嘅。咁其實咧人類咧有70%咧嘅免疫器官咧都係腸臟，所以條腸健康咧，個人就健康。咁呢一個咧，除咗醋酸可以對個腸入邊嘅壞菌有幫助之外咧，益生菌、抗氧化，聽到都興奮，係咪？而且急急地啊！你知唔知有邊個食過啊 ？Lady Gaga、BTS 係啊， Lady Gaga 食過康普茶 ，Lady Gaga 係啊，嗱呢包我噶啦，哇！啜啖 Lady Gaga 先，攞翻嚟攞。佢冇甜味嘅，但係佢又有水果嗰種似幻而真嘅甜味，所以成件事咧係好舒服嘅。我去買一支水果茶，我係 suppose 我係止渴噶嘛，但你飲完嗰啲甜嘢咧係更加口渴噶。咁佢呢個咧係有嗰個味，又清得嚟咧，佢係冇甜，所以非常好，大推大推。另外咧呢個韓國牌子咧私心推介，佢嘅嘢有幾好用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出嘅 serum 啦，就係咧譬如我哋而家呢啲天氣花粉季啊，轉天氣一時熱一時凍啦，你知英國個溫差有幾大㗎啦，佢就可以舒緩敏感啦、抗炎啦、美白啦，對於收毛孔咧都有幫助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見到咧網上面嘅 review 咧都非常之多，同埋呢個牌子基本上係王牌，係人都識㗎啦。大家有冇覺得我皮膚好咗啊？靚咗啊？冇啊嘛，冇啊啱啦，因為我未用，佢有啦，因為佢成日用。呢個千祈唔好睇小，非常勁。點勁法？你知唔知係美國製造嘅 FDA 認可？佢有咩咁癲呢？硫磺聽過啦，硫磺軟膏，佢咧就係火咧抗菌啦、暗瘡啦、消炎啦、清潔毛孔啦，非常有用。佢有10%咧硫磺成分，而且咧佢做咗好多 tax 啦，而且佢係冇 animal tax 嘅。咁對於咧敏感肌都可以用。咁我真係覺得呢個大推。但係咧呢一個咧香港咧嘅 iHerbs 咧就冇得賣嘅。咁大家咧可以喺 info box 嗰度睇翻，我就準備咗個替代品俾大家。呢3個我都要晒。
1個月後，大家記住訂閱我啲片，睇住我啲皮膚靚咗，連成個氣場啊，都好似 Lady Gaga 咁噶。到時你可唔可以似 BTS 啊？因為 BTS 都有用。我終於等到佢嘅出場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呢一個咧喺 iHerb 非常受歡迎。你知唔知點解我買呢個俾你啊？呢個喺 iHerb 嘅 review 咧非常受歡迎。佢咧係 sell 咧，佢係有一個濃郁嘅咖啡香之餘咧，佢有古巴風味嘅 espresso。咁佢就可以用嚟整 espresso 啦，用嚟整 latte 啦，用嚟整 tiramisu 啦，整蛋糕啦，人哋都建議。而且咧佢細包，方便攜帶。哇！遲啲天氣好耐去 camp 都得啊！美國製造，食素嘅都可以用，低糖飲食都可以試。佢仲講到咧，比起一般咖啡更加濃。咁試得未啊？噔，萬眾期待，我杯 coffee 終於出場啦！香咁啊！哇，幾特別嘅喎，佢有陣特別嘅味嘅喎。我中意啊！唔係你中意你自己沖多杯。唔係，有烘焙味，但係咧佢唔會話非常苦啦，佢非常適合呢啲初階我唔中意飲咖啡嘅人飲咯。我唔會形容佢為苦喎，我覺得佢好有層次嘅喎，好厚喎嗰陣味飲落去。我飲完之後呢，係好想試下齋啡係咩 feel 喎。我覺得佢係同一般咖啡有少少唔同。哇，可以大手入啊！iHerb 真係冇福嘅喎。係。多謝邊個？多謝姨嫂。多謝 iHerb， 真心嘅多謝 iHerb 啦。其實我一路以嚟咧都好想接呢個 sponsor，因為我本身咧就係 iHerb 嘅 fans 嚟嘅。因為我咧本身咧已經成日買噶啦，尤其是一啲 BB 嘢啦，咁自己女人嘢啦，咁好多咧，尤其是而家 online shopping 啦，同埋有啲 supplement，iHerb 真係非常安全。成個櫃都係啊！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係啊，半個專家啦，唔好話一個。尤其是 supplement 食落肚嘅嘢，你如果係西藥成分，我會覺得有啲負擔。但係佢係天然嘅，咁你食落去又安心啲。但係你唔知道你會唔會買到假噶嘛？咁 iHerb 就好安全咯，呢一個平台。今次咧就好多謝 iHerb 俾我介紹咁多我中意嘅嘢俾你哋啦。資訊欄嗰度咧就已經 list out 晒我今日推薦嘅10樣產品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去試下啦。如果你哋咧有啲乜嘢覺得好用嘅，都話俾我知，等我去 explore 下啦。但係唔好走住，睇咗咁耐，我點會冇嘢益你哋啊？無論你係新舊客，凡輸入 EEF18，消費滿65蚊美金咧就可以有82折嘅優惠。每個人咧最多可以使用2次㗎。咁都希望大家中意姨嫂嘅第一個 sponsor 影片啦，呢條片係全權由佢設計執導嘅。咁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加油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